好，對於呢條 function 嘅題目咧，佢就話咧，而家俾咗一個 function 你啦，佢叫 f(x) 啦，咁咧佢就等於 x 加二 x 減二再加 ax 再加 b， 咁呢度就係整個嘅 f(x) 嘅 function 啦。咁啊，俾咗兩個 information 你嘅，一個就 f2等於2，另外一個咧就 f-2等於4，叫你揾翻 a、b。咁其實呢條咧咁啊超級簡單嘅啫，第一個 information 咧就會係 f2等於2嘅。咁 f2係咩咧 ？f2 即係其實你就將嗰個 f(x) 係呢個樣啊嘛。咁 f2嘅話咧，你就只係咧將咧 x 咧變做2啦。咁所以咧呢邊咧嗰啲 x 咧全部變翻做2就 OK 啦。咁所以就應該係2加2，2減2，再加a 乘2即係 2a 啦，再加 b。咁呢個咧就係咧我哋嘅左手邊嘅 f2啦。佢話 f2等於咩咧？佢話 f2咧就等於2喎。OK， 咁啊其實好簡單嘅就前邊呢嚿唔使計，因為你見到呢個2減2零嚟嘅，零乘前面嗰嚿根本就唔使計，咁啊呢嚿係零嚟嘅。咁所以咧你就得出呢一條嘅 equation 咧，2a 加 b 就等於2啦。OK， 咁第二個嘅 information 咧，佢就話咧 f-2咧就等於4喎。咁咧你咧同頭先一樣啦，即係將個 x 咧變做-2啦，咁你就得出-2加2，-2減2，再加a 乘-2，再加 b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左手邊嘅 f-2啦。咁啊題目話咧呢嚿嘢咧就等於4，咁我哋又做一啲 simplification 啦。咁今次咧就唔係呢嚿0啦，呢個-4嚟噶嘛，係咪？咁呢嚿0喎，-2加2咁啊0，咁所以呢度成嚿唔使理嘅。OK， 咁呢度咧就係-2a 加 b 啊咁樣。咁所以咧你就得出另外一條 equation 就係-2a 加 b 就等於4。OK， 嗱呢條我叫 equation 1啦，呢條叫 equation 2啦。咁其實咧你就見到呢一個咩樣咧，就係 ax 加 by 就等於 c， 同埋 dx 加 ey 就等於 f。咁呢個咁嘅樣，咁呢個咁嘅樣咧，咁其實有得撳計數機嘅咁樣。咁啊，我轉頭就將嗰個link 咧，咁就擺喺嗰個YouTube 嘅片嘅下邊。咁你就自己入翻嗰個計數機啦。咁咧你就入計數機入咗個 program 之後咧，你就撳咩咧？你就撳2啦、1啦、2啦。咁啊跟翻佢嘅次序啦，2啦、1啦、2啦咁樣，跟住就-2啦、1啦同埋4，咁啊-2啦、1啦同埋4，咁你就會出到咧相對應嘅value of A 同埋 value of B 嘅啦。咁咧，咁啊但係你話要步驟噶嘛，咁你咪 put equation 1 into equation 2咯，咁樣係咪？咁啊 so that，咁我哋有啲咩咧？我哋就 we have A 就會係-1/2，B 咧就會係3，咁佢問你 A、B 啫嘛，咁你就答完啦。